中國會唔會打仗財克符咁而咧就係個富豪咧就代表即係一啲高層人士啦嚇。2026丙午年嘅運程走勢嘅，即係可能有啲人用立春八字啊，用奇門遁甲嘅方法啦，或者係其他占算嘅方法啦。咁但係我哋見到洪忠玉師傅坐得喺度，梗係用我哋最專門洪師傅最耍家嘅文王卦，同大家占算一下2026年丙午年嘅時間喺嚟緊下一年嘅各方面，係中國香港同埋經濟上邊嘅發展。咁咧各位好啊，好耐冇見啦。咁咧就我哋咧就占咗支卦咧，就係明年即係2026年嘅丙午年咧，占咗支卦咧就係問中國會唔會打仗嘅嚇。咁咧就其實打仗分即係或者係同嘅其他國家打仗啦，或者係有動武嘅現象啦嚇。咁咧就睇到支卦咧就唔似會喎。即係打仗就應該就唔似會啊！即係點解咧？因為佢應爻咧就擺個子孫喺度啊，係嘛？子孫係咩？子孫一定制官噶嘛？你講打仗一定用官鬼爻噶嘛？係咪啊？咁成支卦咧個子孫好旺喎，咁我就睇唔到會打仗喎嚇。咁咧就你話咁除咗唔會打仗之後，會唔會有其他問題咧？咁就覺得有人事嘅變動係真嘅，因為呢支卦咧成支卦咧就係個財克符啊。咁而咧就係個富豪咧就代表即係一啲高層人士啦嚇。咁咧就高層人士有呢個好大嘅變動啊！呢個支卦睇到嚇。咁所以咧呢個火就克金啊。咁成支卦咧就係個酉金係絕於個日度啊，絕於日啊。咁所以嚟講咧，就我覺得喺呢個如果用話打仗就唔會，但係人事變動就會好大嘅震撼啊！呢個就會有機會咁嘅象嚇。咁即係對外嘅，即係真係擦槍走火嘅打仗，動武嘅打仗就唔會，反而喺內部有機會咧有唔同嘅戰事發生，或者有唔同嘅變化發生啦。係啦，同埋卦名咧就叫澤火甲啊。甲係主甲新咁解，即係新嘅改甲啊。改甲澤地歲咧，即係話咧，即係會有啲變動之後嘅，先至會平靜啊，咁解啊，咁嘅意思嘅。咁所以咧，我覺得今年咧2026年咧係一個內部震撼嘅流年嚟㗎。對於中國嚟講係一個真正動武要擦槍走火就好似唔會。即係對外就唔使擔心，反而係要即係注視下內部嘅問題啦。反而係啊，OK 咁嘅情況。OK，咁啊到時睇下係咪啦嚇。咁啊，哇！咁呢樣嘢都好需要留意啊。因為就算唔出對外打仗，咁如果佢內部有變動嘅。咁你知祖國有啲咩問題？咁到時我哋香港多唔少都有啲影響㗎啦，有啲影響啦。咁好啊，咁我哋就睇下明年嘅展望，喺明年就知道啦。係啊，咁我哋就從呢啲卦，我哋睇得到咁樣嘅情況。咁我哋就留心出年佢哋有啲咩變動，同埋有啲咩改革。咁我哋到時拭目以待啦，就睇下佢有啲咩公佈出嚟啦。普通市民嘅，我哋最關心嘅都係經濟啦，梗係。冇錯。咁阿師傅亦都為咗我哋中國起咗中國喺2026年嘅經濟狀況嘅一支卦。咁我哋又睇下呢支卦喺明年喺內部喺經濟上邊佢嘅發展，究竟會唔會再即係仲係咁呆滯，或者係咁差，定係會有回暖好翻啲嘅希望俾翻大家睇到呢？咁我哋就睇下占算中國2026年嘅經濟情況嗰支卦，睇一睇。咁我哋又可學嘢先。我哋睇一睇呢一支卦咧，丙午年占中國經濟如何嘅。係啦。咁卦名叫澤水困啊。你聽個卦名都好似唔係咁可禮啊。困就代表困住嚇，有乜意思㗎嚇？即係有啲阻滯，有啲唔即係想發展而發展唔到嘅意思。困卦。天風後咧。即係要等候一時機，要等候，即係話如果用呢支卦去解咧，年尾會較好，年頭會麻麻地。仲要等到年尾。係啊，要下半年最快都要下半年打後嚇。咁卦之卦嚟講，本身即係就係一支六合卦嚟㗎。咁六合卦咧，即係代表咧變動咧，即係經濟嘅變動嚇。
就唔會特別太大嘅。不過咧就應爻咧就擺個子孫而空亡喎，即係代表咩？子孫係代表啲人民啊，人民嘅生活咧應該就麻麻地好啦，就唔係咁樂觀嚇。哇！咁仲要財爻咧就呢支卦咧就都叫做皇上，不過因為個未土一動就拉咗個財上卦入咗毛嚇，所以如果你問我咧，就財嚟講咧就一般嘅啫嚇，即係啲財運咧就麻麻地嚇。哇咁嘅時候，我覺得咧嘅官爻發動嘅官爻發動，即係如果你問我咧，經濟嚟講咧就唔係太樂觀，唔係太樂觀所以如果你問我咧，出年中國經濟咧就唔係話特別好，不過下半年咧就特別係去到年尾啊，去到農曆嘅10月打後就會好翻啦。10月打後會好翻啦。哇！咁即係其實我哋都要捱一段時間。係啊，要捱一段時間。因為講真，其實今年其實個狀態都唔係太好噶啦，已經。係。咁啊，即係仲係要即係守成，或者仲係要捱到去出年嘅年尾時間先會有好轉情況。係冇錯。